我而家唔單止係一個傳承人，亦係全中國唯一一個傳承人。即係港式紅木公燈唯一傳承人，而家升咗級，係全中國中國燈嘅傳承人。因為出口外國人清朝叫我哋做中國燈，大量出口。清朝做得最靚嘅。宮燈點樣叫做宮燈？係皇宮專用嘅。佢個發明係喺皇宮，由工部尚書做主打，就由宮廷傳咗出嚟。自從明朝鄭和下西洋咧，嗰啲船啊去就梗係又話絲綢，又話布匹，但翻嚟隻船係空嘅，咁啊飄飄然翻到嚟東南亞，好似補給糧食、水啊菜咁啊，一補給嘅時候。見到有嗰啲紅木，話咦，擲落個船艙底，嗰啲水啊咁飄一墜咯，咁啊買咗一大批就等到嗰啲船隊度，就帶咗啲紅木翻嚟。嗰啲廣州人係最叻㗎啦，哇！有呢啲木架咁，個個去買翻嚟做呢啲港式紅木家具，咁就廣州就首先就做起紅木公燈，係廣州發明嘅。從明朝開始，整個皇宮用嘅燈都係廣東嘅。紅木公燈到清朝一路。劉師傅而家係準備緊一個咩嘅動作啊？而家係收尾動作，宮燈嘅一個嘅玻璃一個葉咁樣嘅嘢啦。敦煌燈就係啱啱需要補埋啲色，就完成。我油畫筆、毛筆、油性筆、紙巾、砂紙、棉簽，通通都係畫畫嘅。不拘一格嘅你畫畫係。佢必須要用齊咁多嘢添。地色、山色、水色，我嘅根底啊喺邊度嚟？阿叔阿爸嚟到，當時咧就去做技術歸隊，就全部木嘅歸成廣州木雕廠。阿叔就係始創1919，由父親同叔父兩兄弟個家庭，我認同人生。我自己做咗29年，我哋個家族。今年係102年，我係將呢個歷史嘅鏈條接翻好，因為啲紅衛兵咁點一個掟一個，陳家祠嗰4個都掟咗落嚟啦，揾啲繩綁翻又掛翻啲柴上去。你睇我啊，潑墨好啦，意筆好啦，但係你仲係睇到啲比較細膩嘅地方。有嘅，呢啲有花紋嘅石頭有啲信文啊嘛，勾詢點察意咁啊嘛。嗱，國畫嘅基本技法。但係你偏偏就係用啲油性筆嚟到去呈現佢。係啊。你攞張紙巾去呈現佢。係。明晒，連高手先啱咁玩嘅喎。我啲畫就咁嘅，唔着燈係唔靚嘅。一定要着燈。一定要着咗燈。佢特點好簡單，佢係將紅木雕刻嘅技藝得到充分嘅發揮，仲有入榫啊、結構啊同家具嗰啲全部用晒落去。只要有一個接口就有榫。我做嘅宮燈，個宮燈嚟講過百個榫嘅，係咪？所以我哋啲宮燈係歷史文物級，300幾百年係冇問題嘅，掛喺度。喂，師傅，呢個有勁抽啊！呢個宮燈咧就喺教育路西湖路花市。係啦，有花街就一定係有呢樣嘢啦，我就好熟口熟面呢張相。我嗰啲廣府人嘅審美就係因為你喺度影響緊，呢個係好攞命嘅一件事情嚟嘅，呢個係。呢個好大嘅呢張證。而家準備做一對，呢對燈嘅價值起拍價100萬、50萬一個。而家料備好。我呢個堂頭燈。哎呦！我要鉗呢啲就係我嘅細作品啦。北京琺瑯彩。我同琺瑯彩呢個大師合作。係啦。佢提供呢個俾我。呢啲其實都係你設計嘅。全部我設計嘅。大紅酸枝木嚟㗎。係喎，呢大個。紅酸枝啊，唔係嗰啲一般嗰啲木啊。嗱。好貴嘅啲木。呢啲都可以攞出嚟嘅，一片一片。可以。嗰啲啊。都係你設計嘅作品嚟嘅呢啲。係啊係啊。
做呢行更加要講創意，因為佢無邊無界嘅呢行嘢。睇下啲創意人生嘅嘢。2米幾嘅咯，講緊。 3米乘3米，高3米至3米高度。好。哦，你見住插頭就插。好啊。開咗料之後啊，界到佢個形狀啦，就然之後送雕刻啦，根據個圖紙，咁啊雕刻翻嚟咧，其他嗰啲要出筍作眼嘅，全部啲出筍作眼啦，刮毛啦，刮滑佢，然後打砂紙，雕刻完翻嚟就嚟一個組裝啦，配玻璃畫啦，咁即係話你走馬嘅咧就安裝馬達啦。你呢個真係會唔同啊！因為咧就咁睇你嗰啲玻璃嗰陣時咧，係見到幅畫好靚，但係一着咗燈之後又唔同噶咯喎，成個層次啊會更加明顯。係咪雲山霧海啊？係，乜嘢工具都用齊先做得咁。棉籤啊，沙紙啊，沙紙嗰啲木係咩木？菠蘿格，做祠堂、做柱、做梁嗰隻木，啲蟲唔咬冇肺嘅呢隻木，即係喺北京故宮啊嗰啲咧啱啦。真正我覺得好中意，其實慢慢你控埋去睇嘅時候啊，你會見到有好多嘅細節，有好多好巧妙嘅位，佢都係做到十足十俾你嘅。於是乎，一件作品有動態、有靜態、有遠觀、有近睇，每一下都可以滿足咗你對於審美、視覺審美嘅嗰種嘅追求。呢個獨照鰲頭呢個叫做。呢個就係19大燈，呢啲就係我哋國家嘅偉大成就。你要跳龍門，一路跳過龍門就變鰲魚，鰲魚飛上天就係龍，咁所以佢就擔住一個龍燈。你睇呢啲柱圓雕啊，雕刻嘅最高技巧嚟。呢啲都圓雕，有通雕，有立體雕，有浮雕，通通嘅雕用齊㗎啦。完整整一嚿酸枝樹根，而且好多細節你呢度，唔單止係話魚龍變化，嗰啲龜啊，嗰啲蚌啊，入邊嗰啲畫就係你嘅手工畫，呢啲木工又係手工嘅木工。你哋要注意睇下呢個燈，歷史上未有過㗎。呢個鳳燈個形狀，呢度上面咁大嘅花板，只有一重玻璃。你圓柱、鳳柱，你睇下呢啲冚唪嘅雕刻，全部都係成個燈嘅總體造型係咪好有線條美啊？係，佢唔似龍燈嗰啲咁硬淨、咁大氣，佢柔美一啲，有一個弧度出咗嚟。係，呢度都弧度㗎啦，精處妙處。呢個燈好多人睇咗。港式宮燈嘅特點就係紅木第一，一靚嘢先有得挑。嘢冇得挑，挑咗紅木挑咗之後咧，就挑出各種標題。因為我哋呢個燈咧出口嘅時候，全世界都買，好新鮮，覺得又實用，又裝飾性，代表住中國特有嘅特色，所以叫中國燈。之後一路咧就算我哋政府都未能夠喺以前嘅日子未能夠將呢件事放喺重要嘅位置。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呢件嘢就係有啲波折。咁而家唔係講死舊啦，中國文化係冇錯。咁而家就因為我不斷咁做到而家咁嘅水平，咁啊確係好多國家都嚟買過，重新起翻嚟。佢做嘢啊，你叫我食飯我都唔食㗎。個個字做嘢緊啊佢唔理你冇錢賺㗎，佢啲咪掂埋心水做就係啊。
因為仲有呢班咁有心機嘅傳承人，佢哋將呢啲100幾年前，甚至乎係幾百年前嘅，唔單止係手工藝，係嗰陣時人對於美嘅理解，嗰種審美嘅觀念保留咗落嚟，令到我哋可以一代又一代咁感受到呢啲咁精妙絕倫嘅東西。多謝晒羅師傅，希望以後有機會可以帶大家睇到更多關於我哋廣府嘅傳統嘅美麗嘅東西。我做到呢一行根本就傳承阿叔同埋父親嘅嘢，咁我傳承翻佢做翻呢一行，但係做人做事一定要做到最好，呢個唔好話求其，我做唔做得到一回事，我個努力去做到，咁我唔超越現實啦，我要努力去做到，咁我做過幾樣嘢都做到。